全部人講中文嘅人，唔該全部人係中文嘅人訂閱，唔該晒。英文嘅人佢哋唔會知我哋講緊啲咩㗎，所以唔該訂閱同埋唔好講俾嗰啲外國人聽，即係話俾啲香港人聽。香港人全部香港人唔該訂閱，快啲啊！快啲啊！3、2、1，訂閱咗未啊？耶！所以就唔好話俾啲英國人聽啦，或者唔好講俾啲人唔好講俾啲人即係唔好講俾啲人係英文人嚟嘅，佢哋唔可以知，同埋淨係中文人先可以知，就係咁啦，即係淨係香港人。